提到啦，我哋嘅藍絲嘅就好親民喺民間去出嚟嘅，咁所以咧佢個互動性係好強嘅。佢嘅眨眼咧同我哋前邊嘅小朋友喺度互動緊嘅，大家係啦，感唔感受到啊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因為佢眨眼啦、say hello 啦，其實亦都係同大家仲係一個互動，希望大家咧可以感受到我哋藍絲中國龍獅名鎮嘅一個咁好嘅稱呼。好啦，嚟啦，我哋醒獅又諗到計啦，點過咧？呢個要步步高呢個陣喎，好，上一個，過嚟，好，繼續，整嗰個壁虎功，哇！我哋右手邊嘅觀眾朋友，你哋嘅掌聲啊，係咪好刺激啊？好，啱講啊，關關難過關關過，到最後尾呢一段啦，因為咧我哋藍絲嘅表演套路咧，主要就係一關咧就以賽車為主，尋車過程裏邊咧，醒獅通過唔同嘅動態啦、眼睛啦、肢體語言嘅表達咧，去揾我哋嘅一個車我哋叫揾食揾辛苦揾來自在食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嘅醒獅喺度探緊，到底喺邊度咧？大家見唔見到咧？好，係咪喺個山崖嘅中間咧？又或者喺個山頂咧？會唔會喺我哋嘅南海觀音邊邊咧？又或者喺我哋嘅觀眾朋友嘅身邊咧？哇！係咪好驚險咧？差啲差咗佢跌咗落水，係咪啊？係咪好得戚啊？得戚，係啦，我哋好啦，有啲情況啦。天金難買回頭望，望一望先，等陣翻去點翻去先。好，有啲肚餓啊，真係點算咧？喺邊度咧？嚟啦！喂，哇！黃色呢邊一個高難度推步，好嚟啦！哇！歡呼聲喺邊度？嚟啦！喂！咁紅色呢邊又點咧？我哋嘅呢邊嘅觀眾朋友，你嘅掌聲咧？嚟啦！喂！佛山無影腳。好啦，呢個最重要嘅環節之一啦，咁大家咧請舉你嘅係啦，發財雙手，將我哋西條山送俾大家嘅財氣、福氣送俾大家。祝大家心想事成，身體健康。